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你會覺得好多時呢，感冒完之後會咳一段時間嘅，但係呢，你認為係感冒未清啫，個肺嗰度有少少嘅情況未好，所以呢，咳下慢慢就會好噶啦。咁好多人會有咁嘅諗法嘅，但係呢，睇到一篇文章係個醫生佢自己講出嚟，佢話佢個爸爸上個星期入醫院。佢係咳咗好耐，2個星期完全都唔好，咁佢覺得佢應該係呢個嘅上呼吸道嘅感染，佢有咳啦，有流鼻涕啦，拖咗2個禮拜，見過醫生，食咗一輪抗生素，但係完全冇好轉嘅象徵。最後呢，佢發覺晚上特別咳，所以佢帶咗佢睇專科醫生，亦入醫院住咗一輪去做檢查。結果一輪檢查落嚟呢，發覺要去見另外嘅耳鼻喉專科。耳鼻喉同佢做檢查呢，竟然發現係有啲胃酸倒流嘅特徵，所以再轉介去腸胃科醫生。咁啊做胃鏡啦，最後確實真係呢個嘅胃液倒流。佢話呢次一直拖住咳極都唔好嘅咳嗽，背後真正嘅問題唔係個肺部啊，而係個胃嘅食道逆流啦。好多人以為胃酸倒流一定係胃痛啊，個胃好似有啲灼熱啊，個胸口好似燒住咁，我哋叫 heartburn 啦。其實唔係噶，有啲人最明顯嘅表現呢，反為久咳，夜晚先至咳，同埋呢一瞓低你就咳得更加犀利嘅，因為胃酸呢往往係向上刺激你嘅食道同下喉嚨。有時候佢唔會先令到你個胃唔舒服噶，反而會先令到你一直不停咁咳。所以臨床上呢啲叫 chronic cough 呢，唔係肺嘅問題。所以如果朋友你係咳咗好耐都唔好，但係照咗 X-ray 又覺得冇乜特別噃，而晚上呢係咳得更加厲害，瞓低呢更加咳，你食飯後之後又會更加咳，嗱，咁你就係可能食道逆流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各位朋友，如果咳多過2個禮拜，晚上瞓覺更加咳得嚴重嘅呢，不如去 check 你個胃有冇食道逆流啦。多謝大家收聽。